其實你都要靚仔，即係你揾一個方法令到佢覺得係靚仔。我覺得係㗎，即係我可能可以揾到某一個角度覺得佢係靚仔啦，又或者可能永遠都企喺佢左邊咁樣。或者出街喂，你做乜企喺右邊啊？係啊咁樣啦。但係如果你係淨係見到佢，即係見到就想嘔啦，係咪？係 literally 嘔出嚟啊！喂，唔得喎，要 physically 影響到佢生活喎，即係一行出街就嘔。你叫佢戴頭套、戴口罩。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心照啦我係主持人 Daphne。我係每集都喺度嘅嘉賓阿傑。即係點解會話我係主持人佢係嘉賓咧？就係因為我哋今次嘅題目咧，同人哋阿傑都係冇睇過嘅，咁所以就變相好似係我講條題目俾佢聽，跟住訪問佢咁樣。係啊，咁今次嘅題目係啲咩咧？今次咧就係講關於同伴侶嘅，咁係就係咧。你遇到你夢寐以求嘅伴侶啦，佢係好 caring 啦，好善良啦，又好幽默啦，跟住之後佢嘅價值觀同埋興趣咧都同你係非常之契合嘅。但唯一一樣嘢咧，就係佢嘅外形咧，你係覺得完全唔吸引。咁即係唔係夢寐以求啊？即係夢寐以求，除咗呢一點之外，係啦。咁而係你知道嘅，你深知道啊，外表呢啲嘢都係軀殼嚟嘅啫，佢有一日總會因住時間而褪色嘅。咁但係咧，你都覺得，唉，佢根本就唔 physically attractive，掂都唔想掂佢，咁點算咧？係啦，咁如果係咁嘅情況之下，你會點樣選擇咧？嗱，得兩個 choice 啫，你一係就係要同佢一齊，一係就唔同佢一齊。冇得講話，我哋做下 SP 啊，或者做下 friend 啊，咁樣冇。咁唔同佢一齊真係咩咧？唔同佢一齊就係斬纜拜拜，以後唔見。OK， 即係冇識嗰個人咁樣。係啦，從來冇見過呢個人喺地球。OK，哇，都幾難揀喎。唔難，使乜叫你揀啫？哎呀，諗下先。咁但係如果同佢一齊嘅話，同一個題嘅話都可以好多嘢可以 deal with 噶嘛，即係我哋可以冚噶嘛。你都可以冚啊，即係例如整容咁樣啦，或者佢生高啲咁樣。唔係冚就話我唔掂你嘅喎。咁你點樣同佢解釋咧？就我真係覺得你一啲都唔吸引咁樣。係啊，唔可以咩？咁佢都真係心臟幾強大先。唔係，我覺得既然係我夢寐以求嘅對象，即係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條件嚟㗎，即係有好大嘅 capacity，冇錯，可以容納到你講嘅所有嘢。冇錯。咁我諗呢個人應該真係從來喺地球上面係冇出現過。有出現嘅話我就有啦。哦，咁所以你係選擇會同佢去一齊嘅，只不過你會同佢 come。咁我覺得係一個解決方法咯，係咪？咁冇理由喪失咗呢個有咁所謂價值觀咁夾，即係起碼好多方面都咁夾嘅。係，我覺得係難得嘅，但係我就係覺得難嗰個位就係外表呢樣嘢咧，唔係話冚就冚到，所以要整容啦。係啦，即係如果你話唔叫你去整容啦咁樣，咁我覺得係難啲嘅。唔係，但係仲要錢添喎。唔係咁，但係例如話冚就係我哋 open relationship 咯咁樣。哦，咁然後佢就必定要接受咁樣嘅。因為價值觀同你好似，所以佢就會接受啦，咁樣。咁好啦，當佢唔接受啦。係我唔接受，係一對一嘅伴侶。OK，咁我唔接受，咁咪無性咯。哦，但係如果你係唔止性啦，淨係見到佢，你已經覺得有冇咁誇張？即係見到就想嘔啦，係咪？係 literally 嘔出嚟啊！喂，唔得喎，要 physically 影響到佢生活喎，即係一行出街就嘔。你叫佢戴頭套、戴口罩。咁我諗應該冇咁誇張嘅，都唔使 physically 嘔，但係你見到佢會覺得冇特別舒服咯。冇特別舒服，即係普通人咁咯，係咪？普通人咁，我覺得都接受到啊，正常。係咯。OK，咁無性生活，但係你係接受到你自己無性生活。我 OK 㗎。係，咁你要同佢一齊咯。可以啊。咁但係其實係咪淨係關性事先？有時可能都唔係淨係關性事嘅。
因為我本身覺得外表呢一樣嘢係即係純粹係肉體嘅吸引係嘛？係啊，所以我就會覺得係比較大嘅關係咯。但係我本身就係喺度諗，咁同嗰人參唔參有冇關係咧？即係我覺得冇關係喎，同一個人參唔參，因為個人可以性格上面好參，或者佢才華上面令到佢好參。唔係，但係有時你個樣就係加分咯。你有樣嘅話，你才華冇咁好，你都覺得佢參啲咯。咁確實係嘅，但係我就話有一個問題就係，我覺得佢係有個 bug 嘅，就係如果你真係好中意嗰個人嘅話，你真係會覺得佢一啲都唔吸引咩外表？我就覺得唔會咯，即係嗰啲情人眼裏出西施，就係我覺得係真嘅。即係就係，就算佢好樣衰，跟住你都會覺得佢好靚仔。係啊，我覺得係咯。我唔知喎，因為我嘅價值觀唔係咁啊。即係唔靚就係唔靚，無論點都唔會靚，幾中意佢都唔會靚。唔係可能因為我中意嘅都一定係靚。即係唔靚，首先就已經唔會進入到你嘅世界。冇錯，進入唔到，即係佢個價值觀我了解唔到，我 sorry。佢唔靚，你淨係拒絕去了解佢價值觀。唔係咁，你唔會咁深入 deep talk 啊，你唔會咁深入去有 deep 嘅交流啊，咁樣唔係真。好啲。唔係啊，咁你正常I mean 你去認識個人，咁你跟住咁你一定係你俾佢吸引，你先至會想去挖佢多啲嘢出嚟噶嘛。即係你同你個 friend 就算所謂嘅 deep 啊，都唔係真係 deep 到好 deep 啫。咁但係我理想中嘅伴侶係好 deep 咁樣咯。但係如果佢本身係一個即係同班同學嘅 contact 咁樣識，咁你都可以好 deep 咁認識咗佢。唔會啊，先唔會啊。即係因為佢唔靚仔，所以你直接就已經係唔需要認識啦。唔係咁，如果例如可能佢坐隔離嘅，咁可能會認識多啲嘅，即係逼住要講啲嘢咁樣。咁但係如果佢唔係坐我隔離，咁其實都就算同班都可能冇乜溝通嘅喎。咁我想講你犧牲好大喎，即係樣對你嚟講咁重要，你都願意同呢一個人一齊。唔係又唔係話好重要嘅，即係佢好似一個門檻咁咯。但係聽到，我覺得相比起我覺得你係比較重要。Okay. 因為如果係我嘅話咧，我係會揀同佢一齊嘅，因為我覺得樣對我嚟講唔係好重要嘅啫。因為你會情人眼裏出西施。係啦，我覺得我總可以揾到一個方法令到我覺得佢靚仔嘅。即係你要揾到一個方法令，即係其實你都要靚仔，即係你揾一個方法令到佢覺得係靚仔。我覺得係㗎，即係。咁一定要我覺得順眼啦，即係我可能可以揾到某一個角度覺得佢靚仔啦，又或者可能永遠都企喺佢左邊咁樣，世界威你點解企喺右邊啊？係啊咁樣，又或者係幫佢帶一啲其他飾物令到佢型啲啊，即係打扮，係打扮啊，或者化妝啊咁樣。咁我又想問啦，咁你覺得樣係咪重要咧？即係入面有啲人可能我要身高我要穿搭好正我要長頭髮眼鏡咁樣。我覺得樣係重要嘅，喺第一下佢要唔要 attract 到你講。I mean 樣係真係你個 face 嗰個樣喎，我嘅意思。我知啊，即係我會覺得係重要啊！第一下佢吸唔吸引到你咯？但係對於相處上，你之後唔係即係 I mean 有啲人佢哋吸引嘅位可能唔係個樣㗎嘛，即係哇佢好高喎，好正，哇佢好白喎，好正咁樣咯。係，我覺得係重要啊，真係重要啦，因為唔可以太醜，但係我唔需要佢太靚。即係如果佢好有才華，但係佢係好 average 或者 below average，我都覺得 OK。但係如果佢係負50分樣嘅話，咁我可能就會睇唔到佢才華咯。咁咪一樣同我，即係阿 Min 就係。我覺得冇你咁誇張嘅，即係如果我講得誇張啫。即係如果佢係唔係好靚嘅話，我都願意好深入咁去同佢交流嘅。但係你係完全唔會咯，你落閘咯。唔係，我唔係落閘，我係阿 Min，我冇一個慾望去做呢件事。即係你冇慾望做呢件事，你就唔會發生呢件事。咁我覺得我有慾望嘅喎。Okay. 即係我會覺得，如果我真係同佢超啱傾嘅話，我係超有慾望同佢傾落去嘅。就唔係你超啱傾，你要傾到先至得㗎嘛。咁但係佢同你嘅 values 同埋。唔係啊，即係 I mean 你要有機會傾過，即係就好似佢坐我隔離，我先有機會會了解到。如果我完全冇機會，咁我又冇慾望，咁咪真係唔會了解咯。咁我就會覺得係，如果係咁啱 vibe 嘅話咧，總有機會係會同我。即係命中注定。係啊，即係喺間房入邊，如果你咁啱 vibe 嘅話，你總會傾到幾句喎。OK，都係啩。我覺得會咯。我唔會俾你相信吸引力法則，黐埋一齊啊！係啊，不過唔係嘅，因為吸引力法則嚟講，我覺得我啲 friend 都普遍係靚嘅，即係靚嘅。唔係咯，其實我想講，
我識你嘅時候，我哋咪又係即係我哋一齊跳咗舞咁耐。嗯，咁一開頭我都同你冇傾偈㗎啦。咁係因為我一開始識你嘅時候實在太多人喎，係講緊百幾人。咁你嘅意思唔係咁嘅，你嘅意思就係好多人跟住。同埋我嗰陣時同你個 vibe 擺明就唔啱啦。咁即係之後大家都唔同咗，所以啱啦。我覺得係啊 Okay 我一開始擺到明就同你唔啱牙㗎啦，即係 I mean 個 vibe 就係。我覺得係就係因為冇識所以先唔啱咯。但係 I mean 嗰陣時，你同嗰班 friend 玩，我同另外一班 friend 玩，嗰班 friend 個 vibe 都唔一樣。咪就係大家因為冇接觸咯。哦，我覺得未必係冇接觸啊，我覺得就係唔啱 vibe。我覺得冇咁大分別咯。你覺得你一開始已經同我好啱 vibe，咁就我啱啱識你嘅時候。我覺得就係因為我哋啱 vibe 嘅位其實就係呢啲傾偈嘅位啊嘛。咁你冇傾咪唔知咯。但係你覺得你以前係有咁中意傾㗎嘛？我想講，我係啊。我想講我唔係啦。因為我以前係完全唔傾呢啲嘢嘅喎。你記唔記得以前我哋一齊跳舞啦？跟住之後食宵嘅時候，佢哋會講嗰啲咩？到底時間先啦，定 movement 先啦？我心諗走得未？聆聽啊！喂，4點咯喎，走得啦。咁點解你會有呢個轉變咧？即係邊你點解會無啦啦中意講呢啲嘢咧？點解啊？我覺得跳 content 有關。OK。係啦，跳 content 啦，跟住之後。即係跳 content 要咩嘅？要形而上啲嘅。我覺得係啊，即係同埋個老師帶得好好嘅，即係佢有好多功課俾我哋做嘅，即係佢翻到係你需要思考完，跟住之後先至跳到嘅。咁我就會覺得由嗰陣時開始，我覺得呢樣嘢係幾有趣。即係你為咗跳舞而進入呢個世界。又唔係為咗嘅，只係成班人嗰陣時都係做緊呢一樣。你話你想走啊頭先？唔係啊，係㗎，但係當你參加咗嗰個比賽之後，你焗住 every day。因為真係為咗要。都可以係咁講嘅，但係後來我係自己真係中意嘅，後來我就會去 sit 堂啊咁樣嗰啲咯。哦，咁嗰個後來都唔係好後來啫，即係可能依家 3、4係咪？係啊，唔係好後來嘅啫。但係我 form one 唔係 form one，即係 year one 嘅時候，嗰個 team manager 淨係同我講話，你都唔諗嘢嘅。因為我就係一個唔諗嘢嘅人，跟住我就話係啊，你點知㗎？你點知㗎？我就係一個完全唔中意諗嘢。咁你好大轉變喎！我覺得係好大轉變。我覺得係，我直情睇翻我小學同埋中學寫嘅日記，我都會覺得哇！我唔諗嘢嘅。唔係話我唔諗嘢，而係諗嗰啲嘢係一啲好而家一定唔會諗嘅嘢咯。即係例如我以前會寫話，本小姐就係點點點，本公主就係點點點嗰啲咯，係呢啲類型嘅嘢咯，就唔係呢啲比較哲學上面嘅嘢。關唔關年齡事啊？關年齡事咁，所以都係一個大改變。都係嘅。即係嗰個改變係嚟自於即係 year one 嘅時候真係完全唔諗咯，去到 year 3開始就諗多啲啦。咁所以咁我同你熟都係去到大學之後先熟啦，係咯，係啊。我哋亦講到勁遠咯。係咯，講到我哋嘅童年往事喎，咩事啊？我哋原本個問題係咩話？原本嘅問題就係如果你嘅伴侶係個樣完全唔 OK，但係其他嘅 values 同你好似，你要唔要同佢一齊？一係同，一係唔同。咁就係同咯，就係啦，即係我覺得我始終都係即係難得有一個咁樣嘅人。都係。係啊。有乜可能啫？即係所有嘢都咁 match 喎。咪係咯，冇可能。咪試下咯。係啊，即係 I mean 佢其實淨係得個樣唔 match 嘅話，其實都已經好 match 嘅，即係。係啊，係啊，真啊！但係如果你想生小朋友嘅話，又係另一個話題咯。即係你想個小朋友靚啲啊嘛？係啊，好慘，俾人杯啊！我冇諗呢樣嘢喎。OK。即係如果生小朋友，因為我嗰日有同個 friend 傾偈啦，跟住之後佢就話佢想生小朋友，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想 pass on 佢咁良好嘅 gene 俾佢嘅小朋友。咁我想問，如果調翻轉咧，即係原來好靚仔、好靚女咁樣樣啦，但係好蠢嘅。咁唔得啦，一定傾偈都傾唔到啦。唔係啊，即係 I mean 如果你生出嚟嘅小朋友咁樣會唔會俾人背咧？但係我覺得好靚仔嘅人係唔太會俾人背嘅。OK。係啊，咁所以應該係。即係蠢都得係嘛？所以蠢係 OK 嘅，蠢都 OK 嘅，蠢你活喺自己世界幾開心嘅，我覺得。咁所以就算如果佢好唔係啊，咁其實如果佢個心靈好強大嘅話，佢樣唔 OK 都得㗎。係啊，其實係啊。係咯。
其實係呀，都係啊，所以之前我同個 friend 又係傾，佢就話其實做父母最重要做嘅嘢就係要令到個仔女識得令自己開心咯。其實只要佢心靈強大嘅話，其實冇嘢難到佢。其實係咯，就係咁所以其實唔使驚生仔咯。咁但係就係你有冇能力可以令？所以你覺得你冇能力？我覺得我冇，咁我有能力我自己做咗啦。係。我有能力，我自己已經係心靈上非常強大嘅意思。係啊。咁我哋今日又嚟到差唔多嘅時間啦。係啊，如果你都好想回答下呢條問題嘅話，就喺我哋 IG 度留言啦。好啦，下次再見。拜拜。拜拜。